好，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咁咧都好感恩，我哋咧又可以一齊嚟到去神嘅家當中嚟到去敬拜主。咁我哋咧都再一次咧將呢段時間去禱告，去交俾我哋嘅主。好感謝主耶穌基督，我哋咧嚟到去敬拜你。主啊，我哋都會可能有疲乏，有軟弱嘅。願聖靈你嘅大能係藉住你嘅話語親自向我哋講說話，讓你嘅恩典救贖聖靈嘅大能流入我哋嘅心裏邊，讓我哋見到你，讓我哋回應你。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門。咁咧，我哋都會好小心啊！即係食啲咩可以令到我哋健康啲咧？咁咧，大家唔知唔知道咧？今日咧講到水啊，水咧就係最天然最好唔使花錢嘅藥。我哋咧身體咧即係有70%咧都係水造成嘅喎。咁咧，所以咧我哋飲水咧真係好重要。特別咧喺流感嘅高峰期啦，咁啊大家咧即係可能呢排身體都係麻麻地嘅，咁咧即係真係要飲多啲水增強我哋嘅抵抗力。亦都咧即係水咧都可以幫我哋咧將唔好嘅毒素啦去排走，令到我哋嘅血管咧係更加嘅健康，有助降血壓嘅。咁咧即係飲多啲水咧，即係我哋嘅關節膝頭咧都唔會咁痛。咁咧有啲中醫就話咧如果我哋咧飲水唔夠咧，知唔知會點啊？飲水唔夠，原來咧會容易咧患癌症嘅。咁咧如果飲水唔夠咧，仲會點咧？咁啊特別我哋啲長者咧要留意啦，就係原來咧發現咧嗰啲咧腦退化啦，或者咧記憶力唔係咁好嗰啲人咧，就原來真係咧飲水飲唔夠咁因為咧佢話腦咧原來我哋嗰個運作個功能運作咧係要有水咧去流動嘅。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如果咧即係幾咁忙都好啦，記住即係飲足夠嘅水。咁所以咧今日咧耶穌都同我哋講水咧係對於我哋嚟講生命係好重要咁究竟乜嘢即係水能夠解我哋嘅肉身嘅口渴但係我哋心靈嗰個嘅飢渴可以喺邊度得到滋潤呢？咁耶穌咧就由井水講到活水。耶穌睇到人心靈最深處嘅渴求一個咧好枯乾嘅生命可以進入一個豐盛嘅生命。我哋好驚訝一個已死嘅生命竟然可以進入一個活嘅生命。耶穌佢咁樣同我哋講，佢話凡喝這水的還要再喝，人若喝我所賜的水就永遠不渴。我所賜的水要在他裏頭成為泉源，直湧到永生。耶穌咧就係嗰個嘅活水，叫我哋咧永遠不渴，成為泉源，係湧流不息，直湧到永生。唔單止咧係帶你去到永生，而且咧係而家嘅，你而家就經歷到唔單止係外面嚟嘅，而係咧喺裏邊發到去外邊，係我哋生命嘅每一個部分。耶穌就係嗰個唯一嘅源頭，能夠咧滿足我哋嘅生命，係我哋令到我哋嘅生命咧係不斷嘅改變，完全嘅醫治，內心得到真正嘅滿足能力。你話咧實在係幾咁嘅奇妙。經文咧就今日咧記載咗咧耶穌頭先咧大家一齊去讀耶穌咧就同一個女子嚟到去一個對話。花咗好長嘅時間，大家都讀咗好長啦，係咪啊？一個嘅獨白，一個嘅對話，係約翰福音呢一個好獨有嘅記載嚟嘅，係一個井即係同耶穌呢一個嘅對話。佢係一個好平凡嘅人，佢名都冇，
相信咧即係你都聽過呢個嘅事蹟。咁咧你會咧用一個乜嘢形容詞去形容呢個女子啊？熟唔熟悉呢個先？可能聽過，但係有時唔係好記得究竟做乜嘢嘅咧佢。如果你咧去形容呢個女子，我會話佢咧係一個好孤單、好孤獨嘅人。好孤單、好孤獨嘅人，或者佢係被逼孤獨嘅，又或者佢係特登自己咧選擇一個孤獨嘅生活。耶穌咧話佢有5個丈夫，哇！有幾多人有5個老公嘅咧？但係咧，耶穌話而家第6個而家嘅男人都唔係你嘅丈夫。咁你話咦？情夫係咩關係咧？點解咧5個丈夫都會離佢而去咧？佢係咪一個好道德敗壞嘅婦人啊？但係咧，如果按舊約律法嚟到講，如果一個婦人佢係犯奸淫嘅話，係會被石頭掟死嘅。咁佢點樣而家經過咁多時間，佢仲可以生存到而家嘅咧？咁所以咧，好可能佢嘅丈夫咧係死咗嘅。又或者咧，即係2個原因，一係就佢丈夫死咗，一係咧就係可能咧佢係一個被休嘅婦人。因為咧《申命記》咧裏邊咧講到，如果一個丈夫覺得佢嘅妻子做咗一啲唔合理嘅嘢，有啲猶太嘅拉比咧咁樣演繹啊，就係話如果一個女人咧佢係做家務做得唔妥當，或者佢煮餸唔係咁好食，咁咧丈夫咧原來可以有權咧就係休咗佢。咁哇，真係我哋做女人嘅真係點啊？真係好冇保障喎。係啊，喺男性主導嘅社會咧。原來佢哋係即係律法係容許佢哋可以咁樣去做，所以佢哋自己去演繹嘅時候，咁好容易咧就會係被休啦。被休嘅婦人係可以再嫁嘅。咁所以咧，無論係點樣，女人咧生存喺當時嘅社會咧，都係比較點啊？即係被動嘅。佢好可能係點啊？係被遺棄嘅，帶住滿身嘅傷痛、痛苦。羞恥嘅過去，咁呢個婦人呢，佢就喺邊個時間出嚟呢？就係喺正午中午12點烈日當空嘅時候呢，就你知道呢，中東嘅地方係成40幾度嘅，即係一晏晝嘅時候呢，係好曬好熱。佢就選擇呢喺呢個時間就嚟到呢去攞水。點解咁特別嘅呢？咁曬。其實咧，當時嗰啲人咧，婦人咧係唔會揀呢個時間，一係就揀上晝啦，一係就揀傍晚啦。晏晝咧就係瞓下覺嘅啫。咁佢揀呢個時間嚟到攞水咧，你知道佢係點解啊？佢想避開晒所有嘅人，佢咧想逃避匿埋隱藏自己，唔想聽到咁多閒言閒語咯。呢個婦人咧有咁多段婚姻。其實佢只係好想咧，好似一個普通嘅女子一樣，想擁有一段婚姻，有一個男人可以照顧佢，得到愛。但係點解佢行到嚟人生呢個階段，佢嘅追求仲係落空呢？我哋咧其實每日咧都不斷咁樣去爭取好多嘢，就好似咧我哋做學生嘅，你爭取啲咩啊？爭取咧好嘅即係學校嘅成績，做職場嘅，你想有好嘅地位成就，想賺好多嘅錢，好渴望咧有一個了解我嘅朋友，愛我嘅人，有好嘅健康嘅身體，一個溫暖嘅家。不過咧，究竟係更多嘅滿足，定係更多嘅飢渴失落咧？係咪可以解我嘅渴？定係令我更加嘅口渴呢？有時咧，我哋有啲嘢咧，真係最親嘅屋企人都唔想去講，承擔緊好大嘅壓力，好想隱藏自己嘅情緒，忘記痛苦嘅過去，一個好孤單無奈嘅心情。如果呢個婦人唔係遇到耶穌嘅話，佢往後嘅人生會係點樣呢？唔知咧，你今日嚟到神嘅面前，你嘅狀況係點樣呢？不過咧，即係佢知道，佢好明白，佢睇穿我哋咧心底裏邊咧最深處嘅需要。
一個好傷痛羞辱嘅過去，或者係一個私生活有問題嘅一個咁混亂嘅人，耶穌會點樣睇佢呢？喺4章4節呢度呢，咁樣講到耶穌佢係必須經過撒瑪利亞。呢個必須呢個字呢，原來呢，即係一般嘅猶太人呢，當陣時呢，耶穌就喺猶太啦南邊。咁佢咧就要去加利利，即係北面啦上邊。咁當中咧中間，你知道有個撒瑪利亞呢個嘅地區，佢哋係可以即係必須就係要經過噶啦。咁所以咧就係行藍色嗰條線，捷徑嘅快啲嘅。不過咧佢哋咧，因為咧你知道你記得啦，撒瑪利亞人咧對於佢哋嚟講係咩啊？民族嘅世仇，係佢哋咧好厭惡嘅一個嘅。即係民族，因為咧佢哋係一個，我哋可以話佢係一個叫做咩啊？佢係同外邦人通婚嘅嗰啲嘅人，雖然係同胞，但係佢哋咧係混咗種嘅，或者俗語講句咧就係佢係即係話佢係雜種視為咧不潔嘅，唔會同佢哋來往，所以點解佢哋咧就會行紅色嗰條線繞路而行。遠嘅都兜路嘅，不過咧呢度咧就講到耶穌佢係必須經過，即係話咧其實耶穌係特登去揾呢個婦人。你睇到咧耶穌佢係點樣去對每一個人撒瑪利亞民族係猶太人所鄙視嘅，而呢個嘅婦人佢更加係一個邊緣人但係耶穌咧，佢就專登去揾佢，係必須喎，特登㗎，必須其實係一條山路嚟㗎，係仲更加難行。不過咧，神咧就係咁樣去揾佢，所以你見到咧喺呢個嘅撒瑪利亞婦人喺耶穌眼中嗰個嘅價值係有幾咁嘅高。耶穌佢冇嫌棄佢，佢選擇耶穌咧就選擇咗一個最熱嘅正午熱到咧身水身汗啦如果你去約人去傾偈，你會唔會約個烈日當空？哇！即係暴曬喺度暴曬，同一個人傾偈咁樣不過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神，一個冇猶太人去嘅地方，就去等呢個婦人。呢個對話其實真係一啲都唔簡單，係一個好大嘅突破。耶穌為咗接觸呢個婦人，佢係打破咗種族嘅仇恨、宗教嘅禁忌、世人嘅眼光，打破咗男女嘅界限。因為當時嘅男人呢，係絕少咧會公開同婦人嚟到去講話嘅。我哋咧好多時以為我哋係我哋去揾耶穌今日你好似嚟見耶穌，但係咧你知唔知其實係耶穌主動去揾我哋？耶穌主動去揀我哋嘅，去揾我哋翻嚟你係邊個揾你翻嚟？揾你翻嚟認識耶穌邊個揾你去侍奉原來咧都係耶穌咧主動嚟到揾我哋。佢知道我哋生命嘅需要、痛苦。耶穌主動去揾呢個婦人，同佢傾偈。今日咧好想即係大家一齊去思想咧。耶穌都去揾我哋，同我哋傾偈你知唔知道你生命嘅價值眼中神嘅即係你嘅價值喺神眼中係幾咁嘅寶貴呢？你點樣去睇自己呢？耶穌佢撇下99隻羊都要揾翻嗰一隻。耶穌係付上好大嘅代價嚟到去揾我哋。耶穌為咗我哋成為口渴嘅人，佢唔係高高在上。佢唔係話我係老師你係學生，你要聽我講你要改你要點樣，你要點樣指責佢嘅不是。佢冇輕視佢，冇過快去判斷人、睇死人，而係佢咁樣講，佢話：請你給我水喝，係一個請求。耶穌本嚟係可以一個施恩嘅人，但係佢而家嚟到一個婦人嘅面前，走到身水身汗，佢話：請你俾水我飲放下身段同佢咧好好嚟到去傾偈。
撒瑪利亞婦人咧對耶穌嘅請求其實咧都好驚訝嘅。佢點樣講咧？佢話：你係猶太人，我係撒瑪利亞人。你睇到嗰個嘅佢有啲戒心㗎，同埋咧係即係有埲牆咧閘住咗㗎。你係咩人？我係咩人？你點解嚟到？仲要你一個男人揾我一個婦人去傾偈，佢都覺得係好唔合理嘅事情。仲有喎，你一路睇成段，你可以攞你個程序表啦，即係一路睇嘅時候咧，嗰啲對話咧，其實婦人咧係好有防備、好有戒心，同埋好多疑問嘅，仲係咧帶點咧係嘲諷嘅語氣。耶穌話：我有活水俾你。跟住咧個婦人就話：先生，佢又冇俾佢喎。跟住咧佢話耶穌話有活水俾佢嘅時候，佢點講啊？佢話：你又冇打水嘅器皿，個井又深，你喺邊度攞活水啊？你話你咁勁啊？咁你係咪真係勁過你？難道你比他還大嗎？如果耶穌聽到咧，耶穌本是神。佢聽到嘅時候，佢會點呢？哇！即係我真係我梗係大個啦嚇！佢點樣呢？佢繼續咧冇激氣。當耶穌咧就指出佢有5個丈夫嘅時候，嗰個婦人咧想避啊，一路逃避迴避佢嗰啲問題，轉話題，唔想講佢嘅過去。但係耶穌咧都係好有耐性嘅，好溫柔。回答佢一一嘅問題，好清楚啟示佢嘅身份，引導個婦人呢係一步一步咁樣嚟到去認識佢。有一位姊妹咧喺團契裏邊咧，佢咁樣分享，佢話即係佢即係上個禮拜問我哋啦一個分享，佢話你信唔信呢？你哋信唔信啊？耶穌係又真又活嘅神啊！如果咧問你哋點答啊？咁當陣時咧，其實團契時間啦，其實嗰個姊妹係信咗好耐㗎啦。咁我哋都信咗好耐啦。咁我點樣答咧？我梗係話信啦，係咪啊？咁佢咧，即係其實咧，我都好欣賞呢一位姊妹，好坦誠、好勇敢咁樣嚟到分享。你會點答啊？你心底裏邊係咪真係相信耶穌係又真又活啊？咁咧，佢咧就同我哋分享，佢話即係我信咗咁耐啦，其實都係有時都係半信半疑嘅。特別係喺呢段時間咧，佢係即係有一個好大嘅手術要做，咁咧身體都係唔係咁好。咁咧佢個仔咧就同佢講啊，佢個仔5歲到啦，就同佢講，佢話耶穌咧其實咧就而家咧係喺你嘅右邊。喺父嘅右邊為你嚟到去禱告，喺天上為你禱告。媽媽即係好似彷彿咧係要加添佢嘅信心咁樣。咁咧就好奇妙喎！佢同我哋分享啦，喺佢最艱難嘅時間，甚至佢即係都唔能夠返到教會而家都未返到教會。咁咧就有一日即係幼稚園嘅老師咧就打嚟即係揾佢啦。咁佢話：你個仔係咪個仔做錯嘢咧？打俾阿媽咁樣。咁咧原來咧佢話：原來咧你個仔咧5歲個仔咧，即係你個仔啊！佢咧就喺學校啊，想決志信耶穌。佢話好想信耶穌。佢話你可唔可以嚟幼稚園喺你嘅見證底下，我帶佢嚟到去信主咧？咁話我做老師啦，我都未試過，因為即係要信主要見家長啦。咁哇真係好奇妙！我話神真係好奇妙喎，即係透過呢個嘅佢嘅見證啦，佢嘅信心啦，去堅固你嘅信心。咁之後咧，即係呢個姊妹咧，甚至佢話我喺我最軟弱嘅時候，我就跟住咧我去街嗰度咧，都帶咗一個婆婆嚟到信主。佢話我經歷過呢一次即係嘅困難之後，雖然即係唔係咁容易，不過佢體會到，佢真係好體會到咧，如果冇咗神嘅時候，冇咗弟兄姊妹好多嘅天使喺佢身邊幫助嘅時候，佢唔能夠走到今一日。
佢好知道神係又真又活嘅神。唔知咧，你而家點樣去形容你嘅生命？我哋有時咧都會時時都有一種好乏力，或者咧我哋有一種咧好口渴嘅感覺。今日你攰唔攰啊？朝頭早都係攰少少嘅。我哋都要有啲好攰啦。即係心靈有好多嘅飢渴啦。會唔會覺得好多嘢咧，好似係自己孤單一個人面對？神係咪喺度嘅咧？係咪又真又活㗎？神咧都好用好多方法咧去彰顯佢嘅存在、榮耀同埋能力。今日咧頭先主席都有講，我都望一望個天。琴日真係差少少嘅，今日又再清啲，一個好靚嘅天空嚇。咁咧就春天嚟到咯喎，好多花盛開。大家有冇睇呢個櫻花啊？即係去到機場附近。咁咧仲有呢個黃花風鈴木，有冇人睇到啊？因為我比較忙啦，未去即係欣賞。咁咧就好靚嘅，周圍啲花咧都係盛開啦。咁咧仲有一隻雀仔，嗰隻雀仔咧，琴日啲人咧咩雀仔嚟嘅？知唔知？每一朝咧，即係你一起身咧，特別喺春天啊，就會聽到咧把好高音嘅聲喺度叫嘅，就係佢嚟㗎啦。有冇聽到啊？有時咧，即係你瞓唔着咧，就會俾佢嘈醒嘅。哇！即係我唔識，哇！即係好高音嘅，係超出咗好多雀仔嘅聲音。咁咧就好響嘅佢把聲。咁咧原來呢隻雀咧叫咩雀啊？知唔知？叫做咧噪鵑啊，噪音喎噪啊，因為佢太嘈啊，係啊。咁咧就係杜鵑嘅一種，我 check 下啦咁樣。咁有時咧，我行公園咧就會望一望邊個喺度叫咧，咁樣望佢就唔叫啦。咁係真係黑色嘅。咁咧所以咧有個花名啊，佢叫做咧升 key 雀啊，原來。咁咧就係咧喺春天咧就會叫㗎啦，即係佢哋嗰啲繁殖嘅季節啦嚇。春天咧嚟啦，萬物充滿生機。我哋有時咧即係去感受一下，神就係喺度。周圍咧原來有好多人啊，有好多天使係喺身邊幫我哋。你發現下神賜咗咩俾你呢？數算下神為你做咗啲咩呢？雖然生命係會有困難，但我哋更多係發現神其實一直都同我哋同行。創造天地萬物嘅真神救世主，竟然就出現喺井旁。喺撒瑪利亞婦人真係估都估唔到會出現嘅地方，彌賽亞就係喺佢眼前。整個以色列嘅民族期待已久嘅彌賽亞，竟然而家就同我呢個卑微嘅人嚟到去傾偈。這和你說話的就是他。哇！呢句説話咧係令人好興奮。今日咧你嚟到去朝見神嘅時候，神亦都透過佢嘅話語。佢話：這和你說話的就是他，係令佢咧好興奮。唔係喺聖殿裏邊揾到，而係咧就係佢每天好即係孤單一個人嚟到打水嘅地方，佢揾到彌賽亞。就係我哋每日即係去到街市買餸嘅地方，或者係我哋咧每日返工好忙亂嘅地方啊，一個讀書好大壓力嘅地方。我哋都可以遇見神，但係有時只係我哋咧察覺唔到。耶穌就係生命嘅活水，又真又活，每日都賜俾我哋恩典。縱然我哋生命係會遇到好多嘅難關，但係耶穌嘅同行係足以叫我哋無所懼怕。在於你有冇發現耶穌咧，佢幫婦人由疑惑去到相信，耶穌係好有耐性嘅，佢引導我哋一步一步咁樣嚟到相信佢。耶穌就係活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佢接納我哋，一直就喺你嘅身邊。撒瑪利亞婦人呢，佢一生所追求嘅就係婚姻，都冇錯嘅。一個正常嘅女子都係有呢個嘅渴求。佢以為丈夫係可以陪伴佢，可以咧保護佢、滿足佢，但係咧一個又一個嘅丈夫嚟到離開佢。
而家有嘅都唔係佢嘅丈夫，佢好想脫離孤獨，但係咧就落喺更深嘅孤獨嘅裏邊。今日咧唔知我哋所追求嘅、努力所積蓄嘅，唔知係啲乜嘢呢？係咪真係滿足我哋嘅內心？係咪解我哋嘅渴？定係令到我哋更加嘅口渴呢？我哋得唔到嘅，我哋覺得就會好唔甘心、好憤怒、好委屈。但係得到嘅，有時得到，我哋又想要更加嘅多，我哋都係冇一種嘅平安同埋滿足。婦人嘅內心係有一種咧好深、好深嘅空虛同埋寂寞同埋孤單。井水係可以解渴，我哋追求嘅嘢有時都能夠帶嚟滿足，但係都唔能夠長久。飲咗冇幾耐，我哋又會再口渴。人心靈嘅飢渴，呢度咧講到唔係世間嘅水可以填滿，只有耶穌所賜嘅活水先至能夠去填滿，係永恆生命嘅泉源，係永不乾涸。我哋咧或者一齊嚟到去讀呢一段耶穌同我哋講嘅説話。1、2、3。耶穌回答說：你若知道神的恩賜和對你說給我水喝的是誰，你必早求他，他也必早給了你活水。好寶貴啊！即係呢度咧講到活水係神嘅恩賜，係禮物嚟嘅，係神要賜俾我哋世人嘅，唔係靠我哋做善事、守律法、做好嘅行為，而係一個白白嘅恩典。原來我哋今日咧擁有一個白白嘅恩典，湧流喺我哋裏邊，係從神而嚟嘅賞賜。神要將生命嘅活水賜俾每一個嚟到神面前嘅人。今日神要將活水話俾我哋知，賜俾我哋。今日我哋周圍拼命仲揾緊啲咩呢？唔好揾錯，錯失咗呢個寶貴嘅禮物。神嘅恩典要湧進你嘅生命裏邊。耶穌去咁樣講，佢話：你們必早求他，他就必早給了你們活水。點樣我哋可以得到活水呢？我諗我哋咧，即係聽到呢度咧，都好渴望嘅，係咪啊？即係冇人唔要㗎嚇，咁好。婦人咧都好想要呢個活水，但係咧耶穌咧就突然之間講咗另外一個話題啊，就突然之間咧就係去直指婦人生命裏邊最不堪嘅痛點。佢咁樣講，佢話：你叫你嘅丈夫都嚟啊！耶穌咧唔係要故意去揭開佢嘅私隱、羞辱佢，而係佢要佢反思咧，佢今日佢所追求嘅係啲乜嘢，亦都係乜嘢一直係束縛住佢嘅呢？神知道佢心底裏邊最想追求嘅係啲乜嘢，神今日亦都知道我哋心裏邊最想追求嘅係啲乜嘢。究竟今日乜嘢係一直束縛住我哋嘅心呢？令到我哋係好痛。我哋有啲乜嘢生命嘅弱點係需要被神去處理嘅呢？耶穌咧佢好奇嚇，將咧人嘅弱點嚟到去顯露出嚟。佢要我哋咧去睇到我哋嘅心嚇，跟住咧耶穌咧再帶領呢個婦人就去到另外一個嘅話題嚇，由佢個人嘅情況就係去睇到咧去敬拜主，去點樣咧同神去建立一個個人嘅關係。呢度咧咁樣講到，佢話神是個靈，敬拜神嘅唔係局限喺任何一個地方，人必須係用心靈同埋誠實去敬拜神。今日咧我哋見唔到神啊，係咪啊？見唔到神，神係個靈，我哋咧要用心靈。原來我哋每一個人，雖然我哋嘅內心有好多好多嘅重擔嚇，但係神話你透過聖靈嚇，透過耶穌基督，你可以去到父嘅面前嚇。呢度咧講到咧，同我哋講就係神就係父
一個咧好親密嘅關係。透過真理，我哋可以認識神，係唔限於一個嘅地方。佢哋以為咧敬拜嘅地方係基利心山，或者猶太人以為咧就係耶路撒冷。但係神話時候將到，耶穌嚟到嘅時候，就唔係在於一個地方。我哋咧可以喺唔同嘅時空唔同嘅時間唔同嘅地點，唔係在於地點，而係咧我哋嘅心可以同神咧嚟到去接通。呢個咧係好奇妙。神咧歡迎每一個唔單止你係唔同嘅年紀唔同嘅族群不分卑賤不分富貴，你都可以嚟到咧神嘅面前。神咧願意接納我哋每一個人。呢個咧係令到我哋咧更加興奮，更加咧感到滿足嘅信息。你們必早求他，他也必早給了你們活水。當你咧嚟到神面前，打開自己嘅心，神亦都會嚟到你嘅面前。問下大家唔知咧大家咧即係有幾耐係未同過神咧好好去單獨去傾下偈嘅咧唔知大家有幾耐冇好好喎話。有時咧我哋咧都有嘅，有靈修有祈禱，但係咧都係好匆忙啦，因為太多嘢做啦，好多嘢令到我哋分心但係咧原來咧我哋每一個嚟到神面前嘅時刻你知唔知道你係朝見緊一位乜嘢嘅神啊？就係頭先講又真又活嘅神，佢就係創造宇宙萬物嘅神，佢就係我哋嘅宇宙嘅大主宰。當你咧即係你如果咧你好中意一個人，你會點㗎？即係你好中意你嘅男朋友女朋友，會唔會同老婆約出嚟單獨拍下拖咁樣㗎？而家你話真係唔會啦，即係如果你咧中意一個人嘅時候咧，你會咧好想咧單獨咧約佢傾下偈嘅。當你咧靈修嘅時候，原來咧你就係可以單獨喎，留意係單獨，你可以咧同神去傾偈。呢一位你唔係對住空氣，而係神是個靈，你係用心靈誠實可以嚟到去佢嘅面前。本嚟我哋唔能夠嚟到佢面前，但係因為耶穌基督嘅救恩寶血，我哋可以直接同神嚟到去溝通。當我哋嚟到神面前嘅時候，唔係淨係我哋講嘢喎，你知唔知啊？聖靈親自用說不出嘅嘆息同我哋嚟到禱告，神按住佢嘅旨意，亦都為我哋嚟到禱告，係一個好大嘅交流。當你咧即係去用心，你試下撥出一個嘅空間。有時我哋碌下手機即係好成日都睇手機噶嘛，碌下好快就15分鐘噶啦，碌下又半個鐘。我哋試下有啲牧者啦，佢係即係佢太忙啊嘛，關咗嗰個喺同神親近嘅時間，佢關掉嗰個變做飛行模式。咁咧特別咧呢30分鐘係專心去俾神嘅，好好去祈禱，睇下聖經打開你嘅心讓到咧聖靈親自嚟到去講說話，敬拜主，將你嘅心獻俾神，側耳而聽就必得活。更多放低自己嘅聲音，你就會聽到更多聖靈同你講嘅嘢。有時係真係好奇妙。有時你冇發過靈修之後咧，你個人就會醒啲㗎，即係咧係即係成個人啲重擔咧都係可以放下，因為耶穌與你同在。更加你會認識耶穌佢自己，神會教你點樣去行前面嘅道路，從上帝而嚟嘅能力、鼓勵、安慰不斷嘅湧入，衝去我哋咧目前好多嘅疑慮、好多嘅重擔、好多嘅憂愁。所以咧喺神咧同我哋講，特別呢一句馬太福音6章6節，佢話你禱告嘅時候要進你嘅內屋，關上門，禱告你在暗中的父，
你父在暗中察看，必然報答你。崇拜呢，我哋今日敬拜主，我哋都可以親近神。但係咧，原來我哋最深同神嘅溝通呢，就係喺我哋呢係同神獨處嘅時間，喺你嘅密室或者一個你同神一個好安靜嘅時間，可能只係20分鐘，你能夠同呢位宇宙嘅大主宰嚟到去接觸嘅時候，神呢，佢會有更多嘅啟示嚟到去俾我哋，藉住聖靈去話俾我哋知。耶穌佢咁樣去稱我哋係朋友，因為佢要將一切嘅事都要向我哋講明，教我哋，指引我哋。每一次嚟到神面前，都係神同在嘅時刻，真係好感恩。我哋好多嘅心事你嘅沮喪、挫敗，你好多嘅嘢都可以傾心吐意。我哋點樣可以得到活水呢？耶穌咧，佢唔係即刻要改變呢個嘅婦人，佢係咪話要佢即刻你咧返去斷絕同呢個男人嘅來往？佢冇咁樣去講。喺成段嘅説話裏邊，你見到咧耶穌佢又指出佢嘅問題，跟住咧佢就帶領佢做一個邀請。佢話：你當信我。呢個信呢，睇返原文呢，原來係一個命令嘅語氣嚟嘅。你要信我神呢，今日咧同我哋講，你要相信我你要相信耶穌，即係點啊？即係話咧，我哋咧嗰個水樽啊，即係咧我哋成日好似有個蓋咧塞住咗㗎。如果咧你塞住咗個蓋，即係話啲水咧係入唔到去啊！你一定咧要打開個蓋有時咧我哋以為自己信咗主，你以為自己信咗主，但係其實你係塞住咗，你仍然都係過返自己嘅生活，好多自己嘅裏邊嗰啲嘅污穢冇倒冇去清嘅，或者你冇容讓咧有一個謙卑嘅心，開放俾耶穌去聽下神嘅説話我哋好多嘅自我，有時咧我哋咧留意下自己嘅嘴巴，我哋咧係好多時，你留意下自己講嘅嘢，會唔會係好多係鼓勵啦，好多感恩啦，去祝福嘅説話，定係我哋嘅裏邊其實係好多即係好多不滿啦有好多批評論斷，我哋心裏邊充滿啲乜嘢，口裏邊就會説出來，我哋口裏邊所出嚟嘅就顯明我哋生命嘅本質。如果我哋嘅生命唔係時時去連於神嘅話，我哋嘅侍奉只會係靠我哋自己一廂嘅力量、熱心、恩賜去侍奉，好快我哋就會疲乏不堪噶啦。我哋內室嘅祈禱，我哋同神嘅獨處，其實就係預備我哋一個公開嘅服侍，我哋預備我哋更加有力去面對我哋嘅生活，同埋面對我哋嘅侍奉。生命咧就好似一棵幼苗咁樣，唔係即刻變大嘅。但係咧，如果你能夠栽喺溪水旁，呢個係好肯定，係神嘅應許，你一定會係成長嘅，一定會係轉變嘅。你嘅生命一定會成為大樹，結更多嘅果子。所以我哋唔使擔心神，你信神，信呢，原來咧就係勇敢嘅面對自己。信呢，亦都係要時時同神去結連，更加信就係信神。唔單止你係相信神，仲係信任神，神凡事都能。信更加係照神嘅心意而行，不再是我，乃是主。信更加係無論喺咩嘅境況，神與你同行，神永遠都唔會放棄你。唔知咧今日你嘅人生係點，或者你會覺得自己好孤單，但係咧耶穌係同你同行，生命就會不斷嘅改變同埋突破。我哋睇到咧最尾呢個婦人咧係點樣咧？最尾呢個婦人其實即係同
耶穌傾完偈之後，其實呢個婦人咧可以係做翻自己啦，仍然係佢都傻嘅，即係耶穌講埋啲咁嘅嘢，佢可以唔相信係咪啊？佢可以閂埋道門，翻屋企孤孤獨獨咁樣過去嘅下半生，但係佢選擇信嚇。佢點樣信呢？佢就係翻到自己嗰條村嗰度，就係見證耶穌將佢一生嘅嘢都可以講出嚟，佢非常之驚訝，佢好相信佢就係基督，佢就係彌賽亞。可以面對咧，你有冇諗過可以面對一個咁勇啊，面對自己咁羞辱嘅過去，一個死嘅生命竟然可以活過嚟，點解可以有一個咁大嘅影響力呢？耶穌嘅愛同埋接納，令到佢能夠有一個改變。我哋見到咧，耶穌咧，佢其實咧整個過程一路傾偈，一路傾偈，最後佢有冇飲到水啊？有冇食到嘢啊？佢咧就最後都冇飲水嘅，冇食嘢。但係咧，佢已經得着好大嘅滿足，因為佢喺之後呢段經文，你如果再繼續今日冇登到落去，你再繼續睇下，佢話咧，耶穌話：我嘅食物就係遵行我父差我來嘅旨意，我要作成佢嘅功。佢就係為咗呢個嘅婦人，為咗我哋嚟到去做一個口渴嘅人，去祝福我哋嘅生命。耶穌佢唔單止去救呢個婦人，佢帶領門徒，佢話：你再睇遠啲啊！你唔好淨係顧住目前嘅事情。佢話：你舉目向田觀看，莊稼已經熟了，可以收割了。收割的人得工價，積蓄五穀到永生，叫撒種的和收割的一同快樂。今日咧，我哋身邊即係喺呢個香港或者我哋呢個社區，有時咧即係停一停，望一望身邊嘅人咧，都係非常之疲倦好多嘅即係壓力有好多新聞啦，都令到我哋咧報道嘅時候都睇到好多生命咧失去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覺得係好嘅難受。每一個生命咧喺神面前都係好寶貴嘅，或者可能你覺得有啲人你唔係好中意因為佢即係嘅性格係好難頂嘅，你覺得，但係咧你睇唔到佢背後其實佢係經歷緊啲乜嘢，所以佢有一個咁樣嘅性情。耶穌佢點樣去幫一個人呢？可能喺今次呢一段對話裏邊，唔單止對我哋嘅幫助，亦都對我哋點樣去幫一個人，俾我哋更加嘅有啟發。就係我哋可以放下身段，打破界限我哋咧更加了解我哋即係新一代啦。其實佢哋心靈真係好大壓力，好多孤單。有冇聽下你嘅仔女啊？佢哋嘅心聲，或者我哋即係細嘅，有冇了解一下長者佢哋，或者你嘅父母親面對嘅有啲乜嘢呢？即係好好去聆聽、了解下，唔係話覺得佢好煩啦、好討厭啦而係好耐心，即係去交流，同埋咧唔好咁過快去做一個判斷即係哇，即係同佢一講就衝㗎啦、火㗎啦，而係咧好似耶穌咁樣係好有耐性嘅，一樣一樣去解釋俾佢聽。等待，有時我哋要等一個人嘅轉變。不過咧，我哋最終咧，你係傳遞神嘅真理，你唔係帶領佢嚟到你嘅面前，而係你帶到佢去到神嘅面前，好好去讀聖經嘅説話。我哋更加嘅明白，以至到我哋有機會嘅時候，就同人可以分享神嘅説話將佢咧帶到神嘅面前。每一個人嘅生命都係好獨特嘅，都有神嘅計劃鋪排。一個好坎坷嘅經歷，竟然咧可以一個咁大嘅影響力。我有時咧自己都唔係好明一直自己心裏邊都有一個疑問點解我嘅爸爸啦即係會咁年輕嘅時候咧，即係就係好似我呢個年紀嘅時候咧，佢就安息主懷啦都係20幾年前一個咧好傷痛嘅經歷。
我一路回望翻我嘅人生嘅時候，而家咧我逐漸去明白嚇，因為咧我能夠可以去，因為爸爸嘅經歷，我咧就可以去到更加明白一啲癌症病人嘅痛苦嚇，同埋咧神咧帶領我去到醫院嚇，或者咧我可以接觸好多咧患病或者佢臨終嘅家庭，我點樣可以體會佢嗰種嘅困難？我真係好見到嚇，真係好見到咧，係神真係又真又活嚇，喺每一個嘅即係患病嘅家庭嘅心中，當佢有咗耶穌，佢就唔會懼怕死亡，係帶住咧係雖然係有眼淚，但係帶住歡樂咁樣嚟到去道別。我真係覺得咧係好感恩嚇。我哋有時生命唔明白，但係神咧竟然可以使用平凡嘅人。今日唔知神俾一個乜嘢嘅使命俾我哋每一個呢？神要使用我哋服侍神，有時唔係做一個好偉大嘅事，而係好簡單。你就係同身邊嘅人做一個朋友，你就係可以成為活水，唔係一個死水，而係你去到嘅地方都可以能夠叫人嘅生命嚟到去活，因為生命嘅見證同埋福音嚟到去活，叫人可以揾到喺憂愁裏邊見到光明，喺黑暗裏邊有出路，喺恐懼裏邊能夠有溫暖。我哋咧唔係等人嚟到教會，啲人唔識自己嚟教會嘅，係要我哋出去，我哋出去去接觸每一個生命，把握每一個機會。生命嘅價值，人生更大嘅滿足，莫過於就係我哋可以被神使用，做一啲存留到永恆嘅事。可能你係撒種，你係收割，但係我哋各盡其職。願神咧使用我哋，讓人咧都能夠得着真正嘅滿足，同埋人生得着改變。我哋一齊嚟到去禱告。親愛嘅天父，真係感謝讚美你，多謝你賜俾我哋生命嘅活水。主啊，你與我哋同在，與我哋同行，讓我哋繼續感受神你嘅恩典，讓我哋去回應你，亦都將呢個嘅活水嘅救恩嚟到去傳揚，祝福更多飢渴嘅人。多謝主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門。